温哥华去过大统华超市，现在来多伦多的大统华超市看看，看看哪一个超市，看看哪个超市東西怎麼樣，搭下價，K 姐啊，搭下價。哦，對啊，呢度嗱多倫多應該是比温哥華便宜很多的，親民一點，接地氣一點啊。嗯。係啊，真係喂出嚟好多。哎呀，係的。哇，仲平過紐約啊！哦，荔枝7.99。嗯。哇！啲番茄好平啊，番茄而家紐約好貴好貴。因為我緊鋪隔離就係超市。哦。大超市。大統華。哇！呢個車仔咁得意，我哋唔買又唔攞啦，望下。TNT。山藥。老街口，哇，好大㗎，覺得比紐約的超市還要大。TNT， 係啊，好大。睇下啲蘭花先啦，蘭花都平好多啦，15.98。係啊，嗰度幾廿蚊啊，70蚊啊，70蚊啊啊！我平好多啊！唔食啊？食咪嚇？哦，表哥買俾你咪食啦！呀！睇下，哎呀，好大隻啊！3個幾一磅定一隻啊嚇？一磅啊！一磅咁咪幾貴喎嚇？貴啊貴！唔食。懶得切啊！懶啊！中意食乜嘢？我表哥話買嘢俾你食啊，你咪咩咯？唔係，睇佢要唔要啫？睇等佢啊！買番茄啊！呢咧而家啲番茄好貴。話都平啦。哇！呢啲辣椒而家平好多喎呢度。哦。啲辣椒唔靚。九黃。但係我哋嗰邊嗰度貴到咩㗎？哇！嗰啲蘿蔔好大喎，嗱。呢啲仲要係都係加幣喎。哎呀！呢啲慈菇加幣係啊，平過紐約啦，呢度就平過紐約。啲嘢平。努力緊啊！哎呀，努力緊啊！哦，1蚊3條，1個8毫8，3條係咪啊？1個8毫8。唔好，好飽啦，唔食喎。你睇 K 姐要買咩啦 ？K 姐啊！哇，努力！哇，好多蘭花喎啊！呢個係8個。我有啲加幣嘅，有啲加幣。老細好有精神。係啊。好耐咯，10年8年。係啊，18年咧，18年。退咗休就過嚟㗎嘛。哇，好乾淨，好大啊！大統華。佢人啦，我就。哇！試睇，鱸魚14個幾。15蚊嗰隻。青斑。哦。哇！好大嘅蝦。海鲜不用豆腐吗？没有啊，还有吗？哇！好大嘅魚啊！呢個鯇魚頭、三文魚。鱈魚扒，鱈魚扒咁貴㗎，44蚊一磅喎。鱈魚。
哦，仲有得 return 30 day return。大統華超市。哎呀，哎呀，好啊好啊好啊，出去玩。但依度好似人氣旺過嗰個溫哥華嗰個大統華喎，係咪嚇？早啲係嘛？係啊，嗰日幾點啊？少咗人添嘛都係。係啊，嗰日幾點啊？嚇？睇嗰啲嘢真係覺得幾係啊，依度平過溫哥華好多啊！哎呀，依啲健康產品都有，body care 都有啊，係啊，依度好親民啊，價格親民啊。週末假期呢度市場維多利亞啤嘅。你星期一都好似係，星期一都係大日子啊！我哋好似都係，唔知係呢個星期定係下個星期定係。嗱，你買啲嘢啦，難得表哥啊買嘢俾你食啊啦，梗係要食啲啦，唔買唔得，我都一定要。麵包啊，麵包唔食啦。哎呀，糖水啊，上次有糖水嚟。咁嘅嘢。糖水啦，美味糖水。睇下呢啲啊，啲粽啊。係啊，啲粽我記得喺嗰邊係5個幾、7個幾咁，依度4個幾，平好多啊！打下價先。我哋買3個半。唔食，睇佢食唔食咩啦？佢夜晚會肚餓，我就唔到。西呢啲咧？唔食，我 OK 嘅。係啊，呢三糕乜都有，係。西米露。係啊，呢度都好多包啊！睇佢食咩啦？佢會食嘅，佢夜晚要食嘅。你食咩啊嚇？麵包皇后嚟啦！好多都唔係好需要食，我哋就。係啊，做呢啲。係啊，仲靚嘅呢啲啊！咁就唔會，我哋。呢啲都靚嘅，睇落都好靚。我哋即做即賣，即做即賣，我哋賣就好少咁樣擺喺度賣。啲市場啊，我哋啲你哋純正麵包鋪㗎嘛？咁我知道。我哋賣晒，一陣間賣晒。人多啊！我哋做批發又多。啊，咁好啊！係啊，佢批發俾啲老人中心啊咁。我哋佢哋有時攞100幾10個㗎啦。啊，生意幾好啊！都要咁做。哇！呢度都平啲喎，嗰日我哋喺嗰度買咗個馬齒球，我記得係10蚊啊，係嘛呢度幾尺？7個2，爭好遠喎嚇。呢個係平啲咁多。平啲咁多啊，平啲咁多啊。嗰隻啊？呢隻咪仲平6個9毫9。呢隻止唔止6個9毫9？嗱，呢度寫住，下邊。8個幾啊，8個幾哦。呢個8個幾。8個幾哦，都係平1蚊啦，我記得係10蚊啊。係啊，係10蚊嘅係啊。哇！師奶雲片糕喎，呢個好靚喎。嗱，攞呢個啦，嗱表哥你。有冇人啊？表哥請食啊！我請食。俾機會表哥請食啊嘛！嚟。呢啲好啲，有啲人
食唔到以前我哋廣州啲雲吞。食唔到，最緊要表哥嘅心意，唔係話乜嘢錢啊，我同係啱啦！嚟再揀，表哥請希望食。佢都有分日期㗎。嗯。 OK， 好，多謝啦。多謝，難得你同我攞一齊。你做呢啲呢個冇做。呢個冇，呢個唔係有嘅。好啦。我啲表哥對我好好㗎，細個一齊大係啊，好親啊。夠啦。睇下佢做唔做。我同你一齊食得啦，唔敢食咁多。哎呀，呢度多啲啊，款式好似多啲啊。老婆餅，港式老婆餅，係啊，好多啊。家姐整嗰啲水餃都幾好食。哎呀，幾好嘅，雲吞，佢度好俾心機研究㗎。呢度好旺，嗱呢度咧，上次睇下啲粽啊，佢呢度啲熟食做得起非常之好啊，熟食。哇！你睇幾大兜，4個9毫9咁大兜。哇！大統華超市。再望下呢度啦，係大統華超片皮鴨。真係啊，擺咗幾日都好好食，真係好好食啊！食得下。擺2日都仲食得下。我今日呢度紅豆沙有冇啊？嚇？哇，賣晒紅豆沙啦！新鮮熱豆漿冇貨啦嗬？冇啦，冇晒貨，乜都冇啦，乜都冇，收晒檔啦。唔使，唔使啦，OK。你睇表哥幾好啊，知道你中意食紅豆沙，要煲紅豆沙俾你。唔使啦。咩啊？係啊，聽日喺嗰度食先。9點幾。幾點鐘要起程翻去㗎？唔係我哋總之就咁食咗飯，食完飯就去嗰個開珠寶鋪嗰度行下，就行完應該差不多去㗎啦。阿基叔知道嘅，我又我基叔應該阿嗰個人都嚟咩嚟？嗰個人嚟。冇嘢買。問雞髀平啊嘛？哇，好旺啊！一陣間我仲帶你去東亞嗰度。好。哇，要排隊啦，咁就係咪？係啊。唔使排哦，唔使排隊係咪？自己俾錢嗰度咯。哦，自動俾錢。
睇唔睇啊？唔睇啦，主要為咗拍視頻拍下啫，我哋都唔買嘢嘅。大統華超市，呢個超市幾多年新啊？好似有20年啦，咁新啊，20年新。哦，自動俾錢。嗱，大家可以睇下我即係1號頻道。1號頻道咧就有溫哥華超市、溫哥華大統華超市。呢度咧就，我有嘢咩嚇？冇嘢喎嚇？冇嘢啊？點解會叫啊？你衰嘢咁衰，你叫嘅？啊？你又唔叫咯喎？冇叫啊，係咪？可能頭先嗰部車。哦。哎呀，嚇親我啊！